題啊等等嘅嘢啦，咁樣。好，咁正式進入今日7月嘅社群會議啦。咁hello 大家好，我係 Phoebe。咁今日好榮幸邀請到我哋 book.com 其中一位創辦人之一啦，就係Edmond 啊。咁不如我喺呢個時候俾讓 Edmond 介紹一下自己啦。大家可能唔係成日見到佢樣嘅，即係通常就係見到我咁樣。咁但係其實 Edmond 係負責一個好重要嘅部門。咁我先賣個關子，等 Edmond 介紹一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書同 E 啊，我俾個介紹啦，即係 Phoebe 就書同 P 啊，其實我就係書同 E 嚇，咁我係 Edmond 啦，咁我有個筆名嘅叫做黃牛山人啦，咁自己寫 blog 嘅，咁喺team 入邊咧，我主要就係負責幾件事嘅啫。首先咧就係即係製作電子書啦，然後就幫電子書上架咁樣樣。咁除咗上架 book.com 之外咧，我都會幫啲書咧上架去唔同平台嘅。咁有陣時會幫手做下啲宣傳嘅嘢啦。咁主要係 Phoebe 啦，但係宣傳咧我會幫手寫下文案啊，發下 newsletter 咁樣啦。咁做下啲打雜嘅工作，例如測試下系統啊、報下筆啊咁樣樣啦。咁聯絡出版社啦，都係好重要嘅工作之一嚟嘅。咁而家咧我主要就係負責聯絡香港嘅出版社，因為台灣出版社咧就有上一個禮拜唔係上一個月各位同事 Aurora 啦，咁佢咧就會負責去接觸台灣嘅出版社。咁我哋咧就分開即係分工合作咁樣樣咯嚇。咁即係用出版去形容我嘅工作咧，就有啲太抬舉啦，我覺得。因為出版咧係喺我嗰個心目中咧，佢涉獵嘅範疇係非常之多，而且有好多專業嘅嘢咧，我係唔識嘅。例如佢要做啲編輯，最基本嘅做啲編輯同校對嘅工作啦。要設計封面啦，甚至乎要安排嗰啲 channel 做行銷啦等等嗰啲。其實我咧就嘅工作就冇咁複雜嘅，我都只係做電子書製作同埋上架啫，頂多就可以叫做電子書嘅發行咁樣啦嚇。咁但係出版咧就仲要向即係其他朋友多多學習下啦。好，咁我哋今日就非常期待 Edmond 同我哋分享，其實平時我哋上書背後嘅過程係點樣啦？因為今集係我哋第2集轉型成為 podcast 嘅內容啦。而大家平時喺 book.com 見到嘅可能係一啲結果嘅產物嚟嘅，而希望咧就可以透過我哋每月嘅少少嘅內容咧，可以分享我哋背後嘅過程。咁今日就係講上架發行，啱啱 Edmond 講嘅係發行嘅部分，尤其是可能係製作電子書嘅方面咁。第一部分咧，我哋想訪問下 Edmond 啦，因為我哋最近咧就出咗一個好重要嘅功能，亦都收到唔少幾正面嘅回應啦，就係我哋呢個圖書館功能。不如喺呢個 podcast 一開始，我哋先分享下呢個圖書館究竟係咩嚟啦？最初嘅諗法係點樣嚟啦？係我哋一直想做啊，定係讀者需求啊等等。我哋先讓呢個做一個引子。圖書館點樣嚟啊？呢個以我嘅理解啦嚇，一直都係我哋最想做到嘅一個產品咯嚇，即係佢唔係一個，我唔會將佢，我唔覺得佢係一個功能咁樣。功能咧又有啲太過窄啊，對於呢個想像，因為圖書館佢本身佢包含嗰個意象咧係一個即係好咩書都喺入邊啦，你可以好自由咁樣pick up 啲書嚟睇啦，即係冇限制啦，唔會因為即係某啲原因你就睇唔到某啲書啊咁樣。咁包羅萬有嘅一個感覺。咁所以你話一開頭即係點解會冇咧？純粹係因為我哋啲書唔夠多啫，我覺得。但係呢個咁嘅諗法係從來都係我哋想實現嘅一個效果嚟嘅嚇。咁咯。第二個問題係咩話？點解會有圖書館啊嘛？係嘛？第二個問題係圖書館係咩嚟嘅？應該話我哋點解會一開始係想理解我哋點解會做呢個功能啦。咁
其實源自咧係我哋有一封寫俾會員嘅信啦，我會視為信啦，就係喺上2個禮拜圖書館功能一開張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 update 咗我哋嘅 Plus 會員關於點解我哋會想做圖書。咁而呢篇文係你寫嘅，咁就話打從一開始我哋就想做一座圖書館啦，咁樣咁俾第一次，因為唔係個個都收到呢封信嘅，咁所以就希望你可以延伸呢篇文。點解會話一開始要講下咁啊？要即係阿叔想當年又要即係其實閱讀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咧，嗰個起始點就係圖書館啦。即係我從我第一本拎起嘅書咧，其實係除咗喺屋企，即係我阿爸書架上面嗰啲武俠小説，我最記得係武俠楚留香啊。佢個即係其實係兒童不宜啊。嗰陣時楚留香對於我嚟講，嗰個年紀啊，我嚟講嚇。咁但係咧真係即係正式跳入呢一個閱讀嘅世界咧，係喺圖書館開始嘅。點解咧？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真係小學可能2、3年班咁上下，好細個嘅。咁阿媽唔得閒湊我啊，即係佢要開工啊，成咁樣。咁放學之後冇訂去咧，天氣又熱咧，最好就係去圖書館啦。咁於是乎我就走咗去圖書館度涼冷氣。咁啊一身汗咁樣跑到，即係打完波定點樣一身汗咁樣，之後圖書館度又涼冷氣啦。最好嘅，因為又唔使錢啊嘛。咁嗰度好多書嘅，咁我就走咗去兒童嗰邊，咁啊隨手就拎起啲書就開始睇啦。咁樣呢個係點樣開始？對你嘅意義，係啊，我點樣開始建立到一個對於閱讀呢件事嘅嗰個起點嚟嘅？呢個係啊。咁我可以講埋我第一本拎起嘅書係乜嘢啊？我第一本拎起嘅書咧係一本翻譯小説嚟嘅，叫做《基道山恩仇記》。咁咧有一個中文譯名咧叫《基督山伯爵》。咁咧係短版，即係嗰啲叫做撮要版，即係兒童版啦嚇，好簡單嘅。但係咧我一睇就覺得好好睇咁樣，咁就一次過煲晒啦，好好笑啊！所以唔講咁多啦，講得太多想當年太長氣，講好多啊，因為關於呢本書有好多嘢講，不過我哋留翻遲啲先講。咁點解圖書館呢個意象好似一開始我就已經覺得我哋係會做一個圖書館咧？某程度上都係因為我覺得佢好能夠代表到咧一個人，或者起碼代表到我自己啦嚇，係初次接觸閱讀嘅時候嗰種面對住即係包羅萬有嘅知識同埋古仔啊嘅嗰種興奮嘅心情咁樣嚇。我而家講起都有少少興奮。係，所以咧其實係延伸想帶出啦嚇。對於圖書館對於讀者嚟講最重要嘅意義係啲咩咧？咁當年可能就係對於 Edmond 嚟講係一種包羅萬有、門檻最低，甚至係佢第一次接觸閱讀就係經過圖書館。而確實咧喺我哋 launch 咗呢一個功能之後咧，大家都會見到喺我哋無論個網站，甚至會員專屬應該係我哋嘅手機 app 啦。你都會見到，其實我哋第一版 land 落去嘅，你就會見到圖書館。其實想帶出嗰個，我諗個意義同埋個體驗咧，都係由呢度開始嘅，就係圖書館有一種有包羅萬有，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書可以俾你借，無論你係乜嘢類型嘅讀者，你都硬係有本書會啱你嘅。即係可能係一本頭先 Edmond 講嘅，佢細個第一本接觸嘅書係一本翻譯小説，甚至係一啲本地文學。希望呢個圖書館亦都會越嚟越豐富，係可以配合到唔同嘅讀者咁。咁不如講下我哋呢一個電子書平台嘅書架，即係呢個圖書館同埋書架係有啲乜嘢唔同咧？即係當然類比現實嘅圖書館係點都會有少少出入嘅。即係例如使唔使還書㗎？究竟係點樣操作嘅咧？不如Edmond 都同我哋分享一下。我哋如果講書架咧，就係講緊你個人嘅書架啦，即係嗰啲你借咗嘅書或者你買咗嘅書咧，就會放喺你個書架嗰一頁嘅。呢個就係即係 Book.com 上面嗰個書架嘅設計啦，嗰個概念嘅設計啦嚇。咁總之就係你已經借咗或者你已經買咗嘅就放喺上面嚇。咁圖書館咧就係喺 Book.com 上面嘅書入邊嘅一個 subset 嚟嘅，即係佢如果個出版社或者個作者即係上嗰本書嗰個人啊，佢上書嘅時候，上架本書嘅時候咧，佢剔咗佢嗰本書願意加入圖書館咧，咁佢就會喺圖書館嗰個 tick 嗰度出現。咁
只要你係會員咧，係一個付費會員啊，咁你就可以任睇呢本書，任睇圖書館入邊嘅所有書，嗰度有600幾本啦而家嚇。咁任睇嘅時候咧，嗰個出版嘅嗰個，即係嗰個上架嘅嗰個嗰個 book 嗰本書嗰個 owner 咧，佢係有收入嘅。咁我哋而家咧係每睇1分鐘，即係每睇嗰本書1分鐘啦，或者聽啦。咁我哋咧就會分0.01美金，即係1仙美金嚇，就俾嗰個出版者嘅咁樣樣。咁成個概念就即係佢雖然係用咗圖書館呢個諗法啦，其實我哋係想借佢嗰個意象咧，就係你可以隨便拎嚟睇啊，咁樣好 open 咁樣樣，好自由咁睇啦。咁但係佢咧就比一般嘅圖書館咧係即係優勝嘅，即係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使借書，亦都唔使還書嘅。佢借咧就係將佢放落個書架度啦，但係咧你係唔使還書嚇。你繼續，你係唔使還書嘅，即係你可以一路擺喺你個書架度，直至到你咧覺得個書架上面太擁擠啦，即係你唔想再見到嗰本書啦，或者 whatever 點樣樣咧，你就將佢還，即係我哋叫棄坑啊，將佢即係放翻落去，即係由個書架嗰度拎走佢咁樣樣。咁你要再借嘅時候，就再喺圖書館度掹翻落嚟就得㗎啦咁樣樣。咁所以佢因為你知道啦，即係而家圖書館。尤其是係公共圖書館嘅電子書借還服務咧，佢係要排隊噶嘛。嗰啲暢銷書咧，我唔知你有冇試過用啊？以前係 HyRead，我唔知道而家香港圖書館係用咩 vendor， 好似 HyRead 冇供應即係香港圖書館嗰個電子借還服務、電子書借還服務。嗰啲暢銷書咧係排到幾百到幾千人嘅嗰個條 queue， 係啊，即係永遠都借唔到嘅。我基本上我係永遠都借唔到嗰啲暢銷書嘅，咁所以就。我哋圖書館有呢一個好處啦嚇，咁但係佢就係付費會員先可以用得到嘅咁樣咯。係，我呢度可能會補充一點啦，即係有啲人可能會第一次接觸我哋嘅時候咧，就唔係好理解我哋啲書係點賣嘅，同埋付費會員其實係有啲咩嘅功能咁樣啦。咁我喺呢度都補充一下啦。咁頭先 Edmond 講咗少少啦，就係圖書館功能係一個會員專屬嘅功能嚟嘅。換言之咧，你一旦成為會員咧，圖書館所有而家截至今日大概有600幾本書啦，咁呢個量會一路增多啦嘅所有書你都可以睇之餘咧，其實亦都可以同步使用埋我哋嘅朗讀功能嘅。咁朗讀功能咧，如果之前有睇過我哋有啲介紹就知道咧，佢係都係一個會員功能啦。咁而家加埋圖書館咧，就等於你書架而家圖書館600幾本書，你係可以暢讀暢聽，即係可以隨時打開睇同埋聽，咁兩個模式咧係任君選擇嘅。你覺得你搭車嘅時候唔想暈車浪，你想聽，咁你就可以打開呢個聆聽模式。咁如果你靜低落嚟你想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 switch 翻去呢個閱讀模式。咁就係有呢個彈性咧，去俾會員去使用啦咁樣。咁而成為 Plus 會員咧，其實亦都非常之簡單嘅。你會見到而家呢個頁面啦，就有我嘅一啲資料啦。咁其實你就會見到由於我已經係 Plus 會員啦，咁你會喺呢個 setting 咧，你會見到你係可以升級嘅咁樣。咁呢個係俾普通讀者一個資訊，究竟你可以點樣去用到圖書館呢個咁樣功能。咁而圖書館以外嘅書又點樣咧？咁你會見到我哋書店嘅店面有一啲可能係新嘅書啦，或者有啲係熱門書，佢未必而家喺個圖書館入邊嘅。咁咧，你就可以享有呢個會員價去購買呢本書。咁你會見到咧係打咗一個8折嘅，係啦。咁所以除咗圖書館以外嘅嗰600幾本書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嘅書籍係俾會員去選購，而且係用一個比較便宜嘅價錢去買咁樣，係啦。咁呢一個係補充翻究竟聽完之後好有興趣喎，我哋可以點樣參與嘅讀者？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樣而如果有任何問題，當然隨時歡迎嚟呢一個對話視窗揾翻我哋去問啦，咁都會即刻解答你嘅。好，咁我哋就繼續延伸去訪問 Edmond 啦。究竟咁多本書
講緊而家我哋係數千計嘅書喺book.com 上面啊。究竟呢個1.5人嘅出版上架加發行於一身嘅部門係點樣做書嘅咧？尤其是最近我哋出咗個 thread，然後迴響好大啦，就係話我哋免費幫人做電子書啦。咁其實唔係我哋啦，係 Edmond 自己一馬當先出咗呢一個咁樣嘅thread之後，好多人 DM 我哋 send email 嚟問。咁不如Edmond 回應下呢件事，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夜闌人靜嘅時候發生嘅呢件事。書同醫自行宣佈啊嘛，呢個嚇，所以係冇經過團隊嘅同意嘅。不過因為我團隊就得嗰幾個人啦，咁我負責即係幫人整書啦，咁我講咗就算數啦，咁解啊。其實就你話即係點解會出呢條 thread 咧？因為大家唔知道有冇留意香港嘅情況啦，咁應該都有啦。最近香港呢條 thread 咧就係出喺有一日，其中一日咧就係其中一間獨立書店咧，俾政府部門招呼完之後，即係嘅之後一日出嘅。嗰陣時咧，即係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係即係嗰種有啲情緒咁樣樣啦。咁包括我在內。咁但係咧，我又唔想寫啲好猛啊，咩冇天理啊，咩成嗰啲咁嘅負面 post 冇用嘅，因為即係於事無補，即係講呢啲嘢都係嘥氣咁樣樣，都咁多年啦，係咪？咁所以就諗啦，即係咁有啲咩，咁我有啲咩，我應該做啲乜嘢啊？咁樣樣，即係又冇乜心機，即係做其他嘢咁樣樣。咁啊，因為我本身好中意即係一陣間可能都會講到咧，就係即係點解我會係整書咁樣樣，都有啲原因。咁我就不如諗係，反正都係做啲對呢一個內容流通，對呢一個即係即係可以幫到呢個書業嘅一啲積極正面嘅事情啦，咁樣樣。咁所以就好衝動地就出咗一個咁嘅 post 啦。其實你話嗰個 post 係好，即係比較多關注啦，其實又唔係好巴閉，得千幾 like 啫，都係咁。因為我哋個 Facebook 冇乜人理嘅，所以相對嚟講咧，就好似懶係勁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就即係佢得翻嚟嗰個迴響咧係超乎我預期嘅，即係我都冇想像過咧係即係會有咁多人即係關心啦。咁亦都真係有一啲嘅 inquiry 入嚟咧，就係即係叫我幫佢整書啊咁樣樣。今朝早啱啱上咗一本啊，叫做乜嘢啊？叫做我在記憶盡處等你啊！呢本散文集，呢本書咧就係呢個，因為呢一個 inquiry 而即係因為呢條 thread 咧走嚟問我哋 inbox 我哋啦，咁然後咧就我幫佢整嘅咁樣，咁啊真係有啲咁樣咯，但係就唔係真係好多啊，好坦白講，即係嚟多10倍我都仲接得住，而家咧都係嚟多20倍我都接得住，我話俾你聽。所以咧，如果在座啊，即係或者睇呢條片嘅朋友，你係識得有人想整書咧，真係唔好同我客氣啊！唔該，你快啲嚟揾我。咁啊，即係講到底，其實真係想做啲正面積極啲嘅嘢咯。因為呢個世界，即係如果你係電子化咗嘅話咧，佢係可以即係幫助到嗰個內容多啲人睇到，呢個係肯定噶啦，幾乎係。咁但係要有嗰個行動力，做到呢件事需要啲誘因咁樣咯嚇。我見到大家都有啲留言啊，keep it coming，我哋陣間再回應。咁我順住個勢就問下Edmond，頭先講到呢樣嘢暫時未爆廠啦，即係而家立 flag，OK 立 flag，咁我哋下個月再跟進呢件事，睇下 Edmond 個黑眼圈有冇大到啦。咁我反而想問就係，其實即係平時都會聽Edmond 分享，其實做書入邊有好多好複雜嘅細節，大家未必係聽過，甚至我都係因為喺團隊入邊先有機會知道呢一啲咁嘅細節。不如
Edmond 亦都乘機分享下，其實做電子書背後有邊啲部分係比較複雜，又或者係比較有趣嘅部分你可以分享俾即係我哋嘅讀者或者社群，可能係拎起呢本電子書嘅時候，大家會即刻珍惜多咗，原來都係即係比即係唔會功夫可能會比起紙本書少啲，但可能係一啲唔同範疇嘅一啲細節啊，或者其實都係一啲辛苦嘢嚟嘅咁樣，不如同大家講下。好啊，好啊。我哋收窄少少範圍啦，所以講電子書咧，我哋主要係幫人做一個流式嘅電子書，即係 EPUB 啊。咁啊，電子書有好多種，最少市面上流行有幾種，我哋都會叫佢做電子書啦。例如佢係一個 PDF 都係一個電子書嘅格式嚟嘅。咁流式，就算流式嘅 EPUB，就算 EPUB 咧都有流式同埋版式兩種嘅。咁啊。但係我哋主要講緊嘅係流式嘅電子書。流式嘅意思即係 reflow 啊，嗰啲字咧佢會根據個屏幕大小啊，會會轉變嗰個顯示嘅行數啊，會填充咗嗰個畫面嘅，所以叫流動嘅流嚇。咁啊，我哋主要做流式啦。咁流式嘅呢種格式咧，其實喺市面上都有好多工具可以幫到你去去轉換出嚟嘅。例如你可以用一個 Word 檔save as 一個 EPUB， 或者你可以用嗰個叫做 Pages， 即係 Mac 機嗰個 Pages， 佢又可以 save 咗一個 EPUB。甚至咧，你如果係一本本身係即係 print 用紙 print 嗰啲書啦，佢會用 InDesign 做咗個排版，你可以用 InDesign 直接 export 個 EPUB 出嚟，其實都得嘅。咁好多出版社第一次接觸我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會有一個諗法咧，就係其實同我自己 export 出嚟有咩分別咧？咁樣其實都係咁做啫，都係一個 EPUB 啫咁樣啊。最大嘅分別咧有兩點我想講嘅，即係先講兩點啦。第一就係嗰個兼容性嘅問題。你咧 export 出嚟嗰個 EPUB 咧，可能喺某一個工具上面睇咧係 OK。可能一落到去第二啲閱讀器或者第二啲嘅即係application 嗰度開咧，佢就會走晒樣嘅。頭先我講咗幾樣嘢，幾種啦。最嚴重嘅就係 InDesign 直接 export 出嚟嗰啲 EPUB， 真係夠膽死有出版社咧，係直接攞佢上架嘅喎。但係即係我真係遇過嘅嚇，嗰種嘅 EPUB 咧，其實佢都係叫做 EPUB，係打得開嘅，但係咧佢係好核突嘅，即係佢嗰啲排版啊。會走晒位，同埋淨係喺某啲嘅工具度，淨係睇唔到嘅，會係亂晒龍嘅咁樣嚇。咁所以千祈唔好俾即係千祈唔好俾佢呃到，就係原來 export 到出嚟就即係得啦咁樣。咁啊，呢個係講緊嗰個電子書嗰個質素問題啊，即係佢本身都就算大家都係 EPUB 到啦，都有好即係比較我會覺得我哋做嘅出嚟嘅電子書咧，我即係好直白咁講咧，係 above average 嘅，係咁樣講好似賣花讚花香咁，但係其實真係嘅，即係喺唔同嘅 device 度打開咧，我哋個 compatibility 嗰個兼容性咧，算係相當之高。個原因就係咧，我哋從來都唔會咁樣直接喺一個工具度就 export 出嚟。我再舉一個例子，即係例如有一隻好 common 嘅工具叫 Calibra。咁 Calibra 咧都可以直接 export 個 EPUB 出嚟啊，其實相對已經算係好噶啦。咁但係咧，有啲你睇唔到嘅細節咧 ，Calibra 咧，你用 Calibra 做出嚟之後咧，就會好頭痕啦。就係例如曾經有一位作者咧，佢將一個咁樣嘅 EPUB 交俾我，佢就話啦，嗱，我咧就成本書入邊咧，所有嘅對話咧都係用呢一個boldface 嘅，用一個即係嗰啲粗體字啊。咁咧，我想maintain翻呢個格式，咁麻煩你幫我即係改個 EPUB 去轉咗佢啦，咁樣。咁你聽到好似好簡單咁啦，喺個即係佢全部都係一種格式，將佢一嘢轉晒去咪得咯，咁樣。點知原來咧 Calibra 呢一個軟件咧 export 出嚟嘅 EPUB 咧，即係佢有10個地方，我當佢有10個地方係 boldface 啦，佢係分開咗嗱少少 technical 啊，佢又分開咗10個獨立嘅 CSS class。去指定呢十個位置嘅 boldface， 咁如果你要改嘅話咧，你要抄翻究竟係邊10個 class 入邊
然後再喺佢入邊咧去改翻佢嗰個格式咁樣樣。咁你知道啦，邊止10個咁少啊？即係一本書有好多噶嘛。嗰次改到我咧，即係瞓喺度咁滯。咁呢啲就係睇唔到嘅，即係讀者係你係唔知嘅，即係你唔知道哦，原來一個 EPUB 咧，佢技術上係即係嗰個質素可以咁參差，然後咧佢後邊咧係會帶嚟咁多問題。頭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兼容性啦，第二個問題就係 maintenance， 即係例如頭先嗰個作者佢想 maintain 翻呢一份作品，佢想喺第二個地方上架，佢想改少少嘢咁樣咧，其實都會變得好麻煩。咁所以咧，分享住咁多先啦，即係製作嘅過程入邊咧，其實係有呢啲咁樣嘅細節，我哋係要處理嘅啊。咁我哋都用咗成年時間咧，係去累積呢啲經驗嘅，即係都撞過唔少板其實啊。係啊，平日單從即係 Edmond 同埋我哋另一位同事唔知佢想幫我開個名啦，但係嘅幫忙底下咧，都知道原來做電子書係一件好需要觀察入微，而且係好細節上嘅嘢咧，係需要慢慢執嘅。因為原來錯一行，其實某個程度都係寫曲嘅一部分咯。我理解，以一個完全唔識寫曲嘅人就會覺得啊，原來好多嘢都係同CSS 一啲 programming language 嘅理解都係有啲關係嘅。即係原來件事唔係咁簡單嘅，尤其是當我哋接觸得越嚟越多奇奇怪怪嘅檔案之後，就發現件事並不是如此簡單咁樣。咁所以非常respect 出版部同事做緊嘅嘢啦。咁我都越嚟越簡單啦呢件事，因為有 AI 嘛而家。係嘅，係嘅。係啊。咁你提到 AI 啦，其實我哋平台都算，即係我自認我哋都係 adopt AI 比較早嘅電子書平台啦。咁當然亦都其實我諗出版界好多人都討論緊呢件事。咁你即係自己喺即係出版業呢件事，你有冇話即係我最近聽過你嘅分享，就係有某啲時刻你係好有成就感嘅，即係你會唔會同大家分享下呢件事咧？但係成就感呢件事就同 AI 冇乜關係嘅。我諗我先，你想我答邊題先咧？即係關 AI 事啊，定還是係成就感嘅？講成就感先。可能先講 AI 先啦，反正大家可能都有啲興趣。即係我哋點睇呢件事，或者我哋點 adopt 呢件事，然後我哋再講下成就感嘅部分。好啊好啊。AI 就好 straightforward 啦，嗰個影響對於我嚟講，因為我哋嗱首先佢主要就係即係提高咗個生產效率啦，令到我哋做書係快咗好多嘅啊。咁你可以想象我哋之前咧，你都識得講係啲 coding，即係其實 HTML 嚟嘅啊，即係 EPUB 係 HTML 嚟啦。咁我哋累積咗好多經驗，即係例如某一啲嘅書嘅格式就應該要咁樣做。另一啲就要follow 某啲 template 咁樣，某啲嘢咧就唔可以點樣做，有啲地方咧我哋就要即係總之我哋有一套我哋嗰啲守則啦，咁就係點樣去做一本電子書嘅。咁我而家咧基本上就係教 AI 咯，即係話俾你聽嗱，我哋咧就撞過呢啲版，逢親見到呢啲咧就要咁樣做啦，咁樣樣。咁你又幫我，你學咗佢，然後咧你就幫我咧用呢個方法咧去砌本電子書啦，咁樣樣。咁 AI 咧佢唔係成日都好準確嘅，咁但係咧佢都幫我哋咧處理咗好大部分一啲重複性嘅呢啲嘅工序咯。所以點解我可以咁大口氣話俾你嚟多20倍嘅書咧？冇 AI 我就唔得㗎啦，即係冇 AI 就廿倍嘅書我就做唔到啦。即係我每日可能做2本，又係 EPUB 啊，頂晒磅㗎啦，已經頂晒籠㗎啦。除非你個 EPUB 好簡單啦嚇。咁但係即係有 AI 嘅話咧，就真係可以將嗰件事咧某程度上 scale up 佢咯，即係嗰個生產力啊。咁呢個就係 AI 喺我即係製作電子書嘅時候嘅嗰個幫助啦。咁AI 我相信只會越嚟越勁咯，佢嗰個能力。例如佢而家可以發展到佢可以好似人咁樣去睇一個 image 呢一樣嘢。咁佢可以認到張相，喺我嗰個角度咧，佢可以幫我咧睇住個 PDF 咧，佢認到呢張相係喺本書嘅大概邊個位置，然後將佢排落去嗰本書入邊咁樣，佢可以做到 roughly 啦嚇，做到咁樣嘅效果，我已經覺得好厲害。咁佢唔係100% 準確啦，所以喺我 build up 嗰一 flow 嘅時候咧，我就需要留一個工序咧，就係
AI produce 咗出嚟嘅嘢咧，我係可以 manual adjust 嘅，adjust 完之後先至再出咁樣啊。咁我諗佢會越嚟越準啦啲嘢啊。所以答咗呢啲題先啦嚇。至於我都想補充少少先呢個 before 我哋 move on 去下一個 section，因為咧第一次嚟嘅讀者可能未必知咧，我哋平台嘅朗讀功能其實都係大力擁抱咗 AI 呢個技術，令到我哋可以喺撻一下手指之後，將成個書店嘅書全部都可以擁有呢個朗讀嘅生命嘅。咁而甚至可以將我哋唔同嘅人嘅聲喺30秒內就令到佢栩栩如生咁咯。尤其是可能係我自己有把聲喺上邊，而家大家成為會員就會聽到嗰個接近程度已經係我哋大概5年前甚至10年前都無法想像嘅一個效果。咁所以如果你非常好奇咧，你絕對要去試一試。而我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啦，即係雖然未必係同出版有關，但係對於 AI 呢個話題係我會覺得佢係唔係代替我哋去做創作，而係如何，因為我係賣書，即係 Emily 嚟做書，我就係賣書啦，係點樣可以放大書呢樣嘢，令到更多人知，甚至去用一個唔同嘅媒介方式去令到更多人投入閱讀呢一件事。咁所以我會覺得 AI 確實係一個好有趣嘅工具，佢讓我哋經營呢個電子書店嘅時候有好多嘅可能性。咁係啦，咁講完 AI 啦，或者我哋揾機會再分享呢一個 topic 啦，揾下 CTO 出嚟講下呢壇嘢咁樣。咁延伸去頭先，我有問 Edmond 啊，究竟頭先講緊佢做出版呢個角色啦，有好多瑣碎嘅事啦。咁其實佢最有成就感嘅時刻係喺邊個 moment 咧？其實即係好難講話係一個 moment 可以掹到出嚟講啊，但係成件事我尤其是係嗰啲即係有啲書咧，佢係冇電子版嘅之前嚇，佢因為我哋嘅即係可能 engage 佢咧，佢由一個本來淨係得實體版嘅書咧，變成有電子版咧，我就覺得自己係喺度積緊一啲嘅功德㗎啦，已經嚇，即係個成就感係嚟自咁樣，個成就感係嚟自咧，我覺得 sooner or later 咧，如果嗰本書係冇電子版咧 sooner or later 咧，佢就會喺呢個世界上面消失㗎啦，因為消失嘅意思即係冇人再記得佢，或者就算有人記得佢，你要揾都好難先可以揾到佢，因為你知而家資訊好多啊嘛，即係現代人接觸資訊嘅方式咧，亦都已經有好大嘅轉變。書已經係 relatively 比較係 old school 嘅一種格式嚟㗎啦嚇。如果仲係實體書嘅話咧，佢會慢慢變成一種好小眾嘅，我覺得實體書啊變咗一種比較小眾嘅一種流傳資訊嘅承載方式咯。因為大部分人可能已經習慣咗用呢一個電子。用一個即係電子媒介、電腦啊、電話啊咁樣去接收資訊，咁我好唔忍心咯。有一個項目咧，台灣叫做之前台灣做過咧，叫做百年千書啊，咁佢都係將啲書電子化，又有台灣咧我哋成日揾嗰啲好舊嗰啲經典咧中文書咧，台灣有一個唔知咩電子圖書。我唔記得個名叫乜嘢，一時間噏唔到。但係咧上面有好多 scanned copy 咧，係嗰啲經典嗰啲書。我成日咧會有個幻想咧，就係即係幻想，有個夢想啦，或者嚇，即係我係如果嗰啲書全部可以 digitize，即係俾人可以即係好容易可以揾得到啊，咁樣就好啦，咁樣。咁我覺得我哋就完全未做到呢件事住啦，因為我哋仲要考慮點樣生存啊嘛。百年千書都做唔到落去，我見到百年千書佢嗰個 project 佢好好啊，佢有好多好值得電子化嘅書，但係其實佢都係做咗，而家喺市面上流傳嘅，好似都係得100本左右。咁我好希望即係可以做到呢件事咯，而每做到一本咁嘅書咧，哪怕佢係嗰種即係已經不再流。即係唔再流傳嘅實體書，定還是任何一本即係電子版嘅書，我有出到力，令到佢可以即係加強到佢個生命嘅韌性咧。嗰個韌性我都覺得我係好開心嘅，係啊，即係個成就感係嚟自呢度啦嚇。但係我掹唔到一個 moment 咧，係
係突然間覺得好正咁樣樣，又冇一個咁 moment。期待啊！期待我哋做到嗰個 scale 可以做到呢件事。咁先講翻近啲啦。即係 before 我哋 wrap up 去俾觀眾問問題，同埋可能有少少互動，就係喺我哋出版呢一件事上面，跟住落嚟我哋會有啲咩方向咧？即係上集我哋就有同大家 update 過我哋喺台灣嘅發展啦。其實而家亦都如火如荼。啱啱呢個禮拜亦都上個禮拜亦都有一個新嘅出版社 on board 咗啦，就係遊擊文化啦。佢啲書都非常之好睇啦。咁 Edmond 今朝先同我哋分享完啦。咁不如Edmond 俾個位你賣一下廣告，我哋嚟緊有啲咩搞作喺出版方面？嗱，台灣嗰邊嘅發展咧係我非常之期待嘅。咁但係咧遺憾地咧，目前目前為止咧，台灣嘅出版社大部分嘅出版社咧，佢哋嘅書係未加入圖書館嘅。我好期待佢哋快啲加入圖書館。咁我就真係睇到飽啦。其實我而家已經唔係好追得到咧。即係以前啦，我哋上書速度比較慢啲嘅時候咧，其實差唔多每一本上架嘅書咧，我或多或少都會睇過嘅。即係我 keep 唔到十足咧，都 keep 到80%嘅嗰陣時嚇。而家咧已經完全唔得啦，因為好似上個星期遊擊文化咁樣。佢一上咗50幾本書，我只係夠時間一個禮拜咧，只係夠時間睇咗佢一本書啫。咁所以都係有種即係好多差唔多嚟啦，就係嗰種圖書館嘅感覺啊。咁但係佢哋未入圖書館啦，咁想睇嘅朋友咧就買啦，要買書啊。咁台灣嗰邊啦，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即係最期待將會嚟緊嘅發展啦嚇。圖書館咧，其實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咧，而家圖書館入邊咧，其實好多香港獨立出版社嘅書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希望咧可以即係嚟啱過去琴日後話又上咗本文學作品啦，我唔記得咗個名係乜嘢，大家上去 search 下最新嗰一欄咧，後話有本書上咗。咁有啲香港有好多出版社，其實佢都未上我哋平台嘅。咁我希望可以藉住即係嚟緊，我哋藉住而家即係嗰個書城個規模開始建立起嚟咧。俾到佢哋有信心啦，同埋即係更加願意咁樣將佢哋嘅書放上嚟我哋圖書館嗰度。咁我呢度即係關於圖書館，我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圖書館本來應該係一個即係內容自由流通，即係百科全書乜都有嘅一個地方嚟㗎嘛。但係咧，我哋現實上嘅圖書館咧，其實已經慢慢咧唔再係可以揾到晒我哋想揾到嘅所有嘢。大家明咩事啦？咁如果我哋能夠有一個咁嘅地方，係可以令到即係入邊嘅書係即係乜嘢書都有嘅，你都可以揾到嘅。諗一諗都覺得開心。即係我哋希望係咁樣啦。咁我唔知係咪答緊你問題咧，講下唔知自己游咗去邊度。但係即係我見到越多書上架咧，係即係好期待嘅嚇。我啱啱已經率先先借為妙啦，就係後話啱啱想回幫你講一講呢本書，就係後話第一本上架嘅書，叫做《攝手攝腳》，係大家都相當熟悉嘅韓麗珠寫嘅《罪》，啱啱打開嘅時候就偷雞見到啦。因為圖書館咧就係可以冇腦咁樣 at 落個書架先，咁就正，可以得閒就睇。後呢本唔係第一本上啊，後話上一本叫做貓書嘅，係貓書好似係。另外有一本范善標嘅詩集㗎，即係唔止，好似仲有一本添，我唔記得咗啊。總之呢本應該係後話第3定第4本上架嘅書，但係佢好慢嘅上得啊，成日都等到我頸都長，佢終於又上。我見到啦。係3本係啊，咁所以就係好新㗎，呢本貓書好新㗎，識啊，係啊，文線啊，原來係哎呀冇得借添，好買係啊，咁可能同後話傾兩句，佢會開放埋借，因為佢其實都係自己上架嘅，咁佢開咗頭先嗰本咧，可能佢之前因為未有嗰個 option 俾佢揀咧，所以佢就冇上咁解，即係冇打開圖書館個功能啫。我再同佢講下先。係
而大家即係補充一句啦，就係、其實無論借閱定係買書都好咧，出版社咧都會攞到佢哋應得嘅分成嘅。而其實分分鐘即係暫時未有一個好確實嘅統計啦。因為啱啱開始咗圖書館冇幾耐嘅。因為無論你借咗個書咧，如果你係用聽嘅方式或者用睇嘅方式咧，出版社咧都係會收到錢嘅。咁所以咧唔一定買先支持到呢啲出版社。如果對於你嚟講，使用借閱呢個功能係比較適合你自己嘅閱讀模式咧，其實佢同樣可以支持呢啲咁即係好好嘅作品咁樣。咁所以呢度都話翻俾大家知咁樣啦。好啦，咁咁而家我仲想介紹多一本。最近上咗，雖然都唔係新書嚟啊，但係咧上咗呢個蜂鳥嘅香港眾生7000年，好好睇嘅，係啊。咁佢啲古仔好短嘅，個古仔都好短，但係咧佢係從另一個角度咧去講香港嘅歷史咁好好睇，誠意推薦俾大家。我開翻俾大家睇先。Edmond 講嘅呢本圖書館都有嘅，呢本圖書館都有嘅呢本。香港眾生7000年，放大啲先，係啦。我都先借為快先。好，其實撳個掣就已經開咗，我就借咗擺咗喺我書架啦。我諗呢本都幾適合聽喎，係嘛 Edmond？因為可能佢講好多關於歷史上嘅嘢。幾適合聽啊？我唔會話佢特別適合聽咯，因為有啲古字佢可能讀唔到嘅。但係咧就佢唔係特別適合聽咯，係啊。如果講聽嘅話，可能係啲比較近代啲嘅嗰啲字啊，比較近代啲用語嗰啲咧，佢會讀得好啲嘅。係，不過蜂鳥都有好多林林總總嘅書，好適合我諗唔同嘅讀者嘅。聽啊，最好我最中意用嚟聽小説咯，即係如果講緊朗讀功能嘅話，小説係最適合聽古仔啫嘛。其實喺度係，我諗尤其是董生嗰啲，因為嗰啲實體書就太厚啊，睇唔到出街嗰啲。係佢成本時間繁史我都係聽㗎。嗰陣時咧 Book.com 都未出朗讀功能，我特登攞去揾 TDS 轉咗佢，然後咧搭車落倫敦5個鐘頭，我就係咁聽。結果係啊，一程出我就聽咗成本書。咦，我哋有個好出名係有人幫我哋補充啊！啱啱有人幫我哋補充資料。好啦，咁不如盛世就睇下我而家睇緊大家問嘅問題啦。如果有觀眾讀者有問題，可以而家舉手，你想開咪又得，或者你喺我哋呢度入邊文字打出嚟都得。我見到有人問哇，呢啲係好主觀同客觀嘅問題嚟嘅，即係同唔同意大陸人同內地人同埋台灣人話香港未曾有過文學？咁我諗大部分人都唔會同意嘅，即係在座喺呢度啦。咁我見到文先答咗啦，係啦。Emma 有冇嘢想講啊？對於呢個問題，我主要係傾偈多啦。呢個係啊，班門弄斧啊！嚟咗問我，係咯，我都覺得係。即係呢個好同你點樣定義所謂文學有關。咁呢個係絕對係一個 academic 嘅 definition， 即係咩叫何謂文學咁樣樣，淨係開個座談會有排傾。咁你問我咧，唔同嘅，即係我代表讀者角度啦。我幾中意文學嘅類嘅，我睇嘅書大部分都係文學類嘅，應該話嚇。咁但係咧，我係由淺入深咁樣開始睇嘅，即係我並唔係嗰啲一接觸就睇啲好深奧嘅作品咁樣。我會覺得咧，唔同嘅類型嘅文學作品，由最通俗嘅可能喺呢位聽眾嘅眼中，佢唔屬於文學嘅一啲通俗小説，到最深奧嘅作品或者好厚嘅作品，例如董生嗰啲書咁樣樣。董生嘅書其實都唔係全部咁難讀嘅，有啲好容易讀嘅。咁但係講緊由最淺到最深咧，其實係適合唔同階段嘅讀者去吸收嗰個資訊咯。咁所以我唔覺得，從來都冇，我覺得係太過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太過
太過 harsh 咯，以偏概全，係啦係啦係。個判斷太過 harsh，我又唔敢講，因為你唔係咁樣，你唔知道佢點樣定義文學呢個字啊嘛，所以又唔能夠講話，我唔能夠 absolutely 話我唔 agree 咁樣，咁但係起碼我讀者我係 benefit from 最通俗嘅基道山嘅世紀都係好通俗㗎，其實即係有啲人都係覺得佢係大仲馬寫啲嘢唔入流嘅咁樣樣啊，咁但係佢就係開啟我進入即係文學世界嘅嗰個第一本書咯。咁我之後我冇再睇佢啦，我就睇其他嗰啲啦咁樣。但係佢喺我生命中作用過產生過嗰個作用咧，係你係冇辦法抹走噶嘛。而且係咁，我而家都即係會繼續追尋落去，都係同佢有關咁樣。係，同埋我諗讀書其實係一件好 personal 嘅事嚟嘅，即係我哋都自己團隊都有內部講過呢個話題，即係一個好親密，但係可能未必人明白嘅一件事，因為尤其是你，就算每個人睇同一本書，其實佢可能嘅得着，甚至佢感動嘅位都唔同嘅，咁所以我諗唔需要你其他人點樣睇呢件事，甚至點樣定義文學啦，即係當然可能佢會有一個好 general 嘅 definition， 咁但係對於啲人話唔同意，你係咪就會唔睇咧？咁我又未必會咁樣，即係我推介下呢位讀者咧，如果係你係中意睇文學作品嘅話咧，最近啟明出版社上嗰啲書咧好正，我睇咗幾本啦，即係 John Williams 嗰啲小説咧好好睇，佢啲翻譯小説好好睇，咁啊唔知啱唔啱你啊？即管睇下，雖然佢就未喺圖書館嘅，你要買啦。係啟明出版係講緊呢一個分類，我啱啱都 pull out 咗俾大家睇。似乎好多同事都推薦呢個史托勒，跟住就係呢本。我哋啲中好睇多啲，我覺得，即係你要有翻咁上下年紀，我覺得史托勒。另外有一本就係幸福之路，係咪都有大家幸福之路都係幸福之路，佢唔係小説嚟嘅，佢就係即係點講好咧？一本好似哲學書咁樣，係啊，即係講何謂幸福，點樣先可以有幸福，點解啲人會感覺唔幸福等等嗰啲咁嘅嘢。但係佢寫得好生動嘅，例如佢形容咧，點解你而家啲人咧，點解讀書即係閱讀啊？點解閱讀唔能夠帶嚟快樂咧？咁樣佢就話啦，因為咧你淨係想贏啫，即係佢嗰個年代啲人啦，佢話你拎起本書咧，你淨係想贏即係我哋而家講嘅扮文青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你唔係真係進入嗰個閱讀嘅嗰個內容入邊啊，享受嗰個內容啊咁樣。呢個舉例嘅就我唔係同今日嘅 topic 冇關係，同幸福之路呢本書有關。即係佢係會用啲咁嘅例子，其實都好生動嘅，去講何謂幸福呢件事。咁所以我都好推介呢本書。好，咁我見到有讀者問，你哋出書係點樣㗎？咁其實咧最直接就係有第一個方法啦，就係你可以嚟到我哋呢個自助嘅後台 publish.book.com， 你直接登入註冊帳號咧，你就可以上傳你嘅書籍嘅。咁我哋係冇門檻，免費上架你嘅電子書嘅。咁當然如果你話你需要更多嘅協助，甚至你喺過程中間有啲咩唔明咧，我哋會非常建議你打開呢一個對話視窗啦。咁你會見到有一個作者出版合作嘅分類。咁其實咧呢度咧係人手，我哋係人手去回應每一個 enquiries 嘅。咁所以大家可能要等一等。但係呢度會讓你直接會揾到 admin 啦。咁如果你係問其他嘢，就會揾到我啦。咁所以如果呢一位聽眾佢係好有興趣出書咧，你直接可以嚟 publish.book.com 去了解更多，同埋進入呢一個對話視窗去揾我哋傾一傾偈。咁我哋會盡快回覆。通常一日兩日內就會。呢個我補充下，因為通常即係問呢個問題嘅人咧，你可能會最想知道嘅就係咁，我要俾咩你啊？嗱，你可以俾 Word document 我，嗰啲圖啊，成嗰啲咧 embed 晒落去個 Word 嗰度就得㗎啦。咁但係咧比較重要嘅咧就係你嗰啲 headings 咧要 format 好啦。你可以俾 Word document 我。如果你係出版社，咁你 most likely 你會有嗰本書嘅 INDD，即係嗰個 InDesign 嗰個 file。你要俾 InDesign 呢個 file 我，因為我要用呢個 file 咧將啲字 export 出嚟。如果你冇 Word 啊，你俾 InDesign 我就得㗎啦。咁我要 export 啲字出嚟。你係唔可以就咁俾個 PDF 我嘅，因為個 PDF 雖然佢入邊有字，但係咧佢 export 出嚟嗰啲字咧係會亂晒龍嘅。咁啊有陣時會走晒位啊咁樣，你無可避免地就要人肉校對啦。一要人肉校對咧，咁就功夫就好多㗎啦。咁所以你要俾
但係你都要俾 PDF 我啦。咁就 PDF 我愛嚟會即係 reference 嗰個格式係點樣樣。咁但係咧，你唔可以淨係俾個 PDF 我嘅啊。ISBN 咧，如果你係電子書嘅話咧，佢係 optional 嘅，唔一定要有。我哋平台上面或者 Kindle 或者任何平台，其實好多電子書咧都係冇 ISBN 都唔緊要嘅。但係如果你係要出版紙本書嘅話咧，佢就必要啦咁樣樣。咁我哋就淨係做電子書，所以唔需要啦嚇。係。LV 問嗰個問題有咩好書介紹咧？我覺得我哋就唔可以喺度大集。係啊，因為喺度講咧一定超時啊 ，Phoebe 一定會鬧。咁啊，我哋唔可以講。我有好多嘅，其實你得閒就上嚟客服嗰度問下我哋傾下啦。你哋入嚟客服問有咩書推介都得嘅。其實頭先 Ammon 都提咗好多本，即係我哋喺言談之間。但係最直接香港嘅話就會介紹呢一本啦，同埋因為呢本已經喺圖書館入邊，即係話咧，如果你係會員咧，你即刻去圖書館你就即刻可以借啦。咁而如果你未成為會員咧，咁就要試下啦，因為我哋個試用 period 亦都好大方嘅，即係你如果試唔啱，你就可以即刻 unsubscribe， 甚至退款。特別嘅嘢我哋係要講暗號先得喎呢啲。我哋係冇嘅，係啦。應該我每一本書都好特別，咁所以非常之難定義啊。咁你進入客服再問一問我哋。睇下先。我哋其實已經超咗少少時啦。咁不過咧好豐富啦內容，亦都我都幾中意呢個模式去了解更多我哋每日日常工作嘅同事啦。咁嚟緊其實可能會邀請更多唔同即係嘅，可能係喺我哋嘅拍檔入邊，或者揾出版社作者去同我哋有呢個咁樣嘅對談啦。咁如果大家想聽到啲咩更多嘅內容，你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咁我會盡力去邀請呢啲人上嚟咁樣。我見到有阿傑揸車，應該小心揸車。係咯，咁又睇下仲有冇大家有冇嘢想問？冇就我哋繼續 follow 我哋 social media 啦。咁最重要就係即刻，如果你仲未 download 我哋個 app， 同埋未有會員、未成為會員試用我哋嘅圖書館功能嘅，麻煩睇完即刻去做，因為我哋非常期待大家嘅 feedback 同埋試用啦。咁而我哋其實個 app 咧，亦都上咗，已經 publish 咗發布咗喺Apple 同埋 Android 兩個App Store 噶啦。而呢一個 app 咧其實係專為會員而設嘅，即係入邊係冇得買書嘅，係啦，買書就必須要去翻網頁版嘅。呢個我要補充，因為好多人嚟問我哋點樣買書啊咁樣，係啦。咁呢個係你 download 你就會見到600幾本圖書館已經等緊你去睇啦，同埋係非常好用啦咁樣。咁大概就係咁，非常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咁我哋下個月再見，拜拜。拜拜。